今日嘅嘉宾又系香港经济学家罗家聪博士啦，K 师好。系，你好。咁咧就前加德堡 CEO 就表示啦，特朗普喺美国大选中大胜啊，已经喺商界啦就引起震动嘅。自从上周以嚟啦，就企业高管咧一直喺度寻求将生产系转移出中国大陆嘅，系 K 师点睇？你落60% 关税，其实就真系冇得做嘅。因为嗰啲关税，虽然你大陆而家成个调就话系你美国人自己啃翻啫，你自己攞嚟税啫，但系即系实际上咁样整关税咧，你如果少少就冇所谓咯。你个幅度一大，或者佢个变化大，本身唔系咁高，突然间一拉到好高咧，你嗰个成本一下子落咗嚟，你冇办法全数转嫁俾美国嗰啲消费者，你一定系两边各啃啲嘅。咁你各啃啲嘅時候，我唔知邊個惡啲，邊個話事。即係你而家嗱，美國同你買緊嗰啲嘢，佢好難話同第個買到好平。咁但係調轉頭講，你嗰啲平嘢，你唔出去美國，其實亦都全世界好大，好難揾到個咁大市場同你買咁多嘢。咁變咗其實即係買嗰、那個賣嗰、那個要回旋嘅話，走賺嘅空間都唔係太大咯。焗啃嘅嗰60%，如果佢真係落嘅話，咁你焗啃嘅時候咧？我當你政府有啲補貼啊，唔係免借咩都好啦，你嗰度唔會好多噶嘛。咁美國個消費者同你啃一部分，你做商家自己都要啃一部分啦。如果你通常做呢啲即係賣一啲中低檔嘅嘢咧，嗰個利潤會好多嘅，可能係幾個 percent 啊到10% 到嘅啫。即係以我所知啊，香港啲零售銷售都係唔上下嗰個利潤。咁如果你一整整你幾十 percent 關税，就算人哋啃啲，你啃啲，政府補啲，你都可能分分鐘成個利潤冇晒，甚至倒貼嘅嘔突嘅。咁如果你如果一計數啊嘔突嘅時候咧，佢咪唯有就將呢樣嘢搬出去咯，搬咗出去出邊，咁你唔係 Made in China 咁就，即係而家出邊都收關税，但係唔係收到60啊嘛，咁而家即睇下究竟佢做到有幾大規模啊？咁佢有一啲企業佢自己心照知道咧，佢嗰類咁嘅產品咧。仲硬嘅，即系一落嘅时候，如果仲硬嘅时候，呢啲无谓嘥时间再喺大陆搞啦。何况而家大陆嗰啲，即系我唔知成本都唔系真系咁平，咁有好多其他东南亚地方更加平，咪趁此机会就即系有一个叫做产业嘅大迁移。呢个或者都系特朗普有意无意想做嘅效果，逼你啲企业外流。好，咁外国基金经理啦，就纷纷从中国嘅指数股票资金中快速咁样去撤离嘅。咁呢波撤离潮咧，已经持续咗4个星期啊。系，博士有咩感想啊？我谂呢个又反而同第一个问题有啲唔同嘅，即系如果生产线嗰啲迁移咧，就走咗就唔系咁容易翻嚟嘅。但系你股市嗰啲钱咧，就系热钱嚟嘅啫，即系出得入得。咁你咧年初嘅时候都有啲有话撤走嘅，咁后尾结果你睇到今年头第一二季嘅时候，其实啲资金系流入嘅。咁你流入到炒到兴嘅时候，我记得好似若果年中到，跟住又再流出啦。第三季个股市就比较曳嘅，啲钱系咁走嘅。但系最去到早轮咧，又啲钱又话入翻去，又就重新部署炒翻中国概念咁样。即系你见到一年里边都有几 round 嘅，即系来来去去咁样。咁如果你净系讲紧几个礼拜嗰啲进出嗰啲系，真系纯粹热钱嚟嘅，炒个狗皮咪走咯。咁亦都可能系个市比较差嘅时候咧，你而家通常见到新闻报道嗰啲都系啲 sell side report 嚟嘅。咁你见到个市跌咗落嚟嗰啲 sell side 嗰啲报告，当然都冇可能唱好啦，一定系跟住个市唱淡嘅啫。咁你跌咗落嚟，跟住收到报告，都迟咗啦，都可能滞后攞到啦。咁你再报咗出嚟，咁你咪跌咗落嚟啊，跟住唱淡咁。但系有好多时系咁样嘅啲嘢，你以为佢唱淡，咁佢唱淡根本可能大行喺度收集，实际上即系你叫你啲散户卖货俾佢，佢就买翻，即系啲嘢又唔跌得好多咯。
所以呢種咁樣上上落落，我諗行個 round 之後，即係你老實講，你睇大陸股市、香港股市，即係唔好話一年裏面啦，甚至可能十年嚟講咁上下都係上上落落，咁都係嗰個位。冇好強嘅理由睇好，但係你話睇到個好淡亦都好難，因為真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基金咧，佢唔係外國基金嘅，譬如中國嗰啲咁樣，佢好多都係自己裏面揸住。佢自己裏面嗰啲唔沽，佢裏面嗰啲銀行好成好，佢死錯嘅，或者聽咗窗口指導，唔夠膽沽嘅。咁其實你外面沽嘅唔到幾多，你好難執得佢好殘啊！即係我相信散户，如果你話睇淡，即係離開股市嗰啲早都走曬啦。所以你而家你就算有一批再入咗去，走翻出嚟，其實我諗圍埋你可能都係最多打回原形，不至於圍跌到好深咯。好，咁咧就特朗普喺竞选期间就已经表示啦，如果当选总统咧，将会对中国关税咧系上调嘅。啱先都讲咗系上调60%嘅，但系咁样会造成咩后果咧，博士？最多人讲嗰个咪通胀嘅效果咯，即系因为你咁样修法就卖去美国嗰啲货就贵咗。咁但当然就一啲啲嘢啦，因为如果本身个价好低嗰啲呢，我相信好多大陆买去美国嘅嘢或者买去欧洲嘅嘢都其实个价都好平嘅，仲係嗰啲廉价制成品，你就算加 60% 可能都係零头嗰隻嚟喎，即係可能你卖紧10蚊店10蚊货，10蚊变16蚊，咁你当然你都可以话通胀都系60% 嘅，但系实际上我哋计通胀系计你成个洗费咁啊，譬如你一个月使10000蚊，使几万蚊，咁你10000蚊几万蚊点洗法，即系洗唔同地方。咁如果你洗低价货，可能都系洗100几十嘅，或者洗1000几百，咁你其实你即系计咗落去嘅通胀，其实应该唔会好多咯。咁即使个通胀，即系嗰个个别货品或者个别类别嘅嘢个通胀系高都好啦，你 total 加咗条大代个大数度就唔会好高，呢个第一。第二咧，你啲嘢贵咗咧，其实啲人可以转去买第度噶嘛，唔系净系你有噶嘛，系嘛？咁你一转去买第度嘅时候咧，就个通胀效应就应该有所减退咯，譬如。你大陸出嚟嘅60%關税，越南嗰邊出可能10%，咁同越南買咯，係嘛？咁有幾多嘢係越南即係大陸有嘅，越南冇嘅，咁多唔多咧？有嘅，有啲嘅，嗰啲電子產品嗰啲應該係，即係大陸都出好多電子產品俾我嘅，咁但係啲電子產品咧就個週期比較短，好多時係你一出好快就折舊，好快就跌價。咁你產品周期短嘅嘢，佢跌價跌得快咧，咁就算你有關税都好，嗰個通脹效應就相對講係抵消咗，就冇咁覺嘅。咁仲有就而家大陸嗰個關税，如果真係高夠高嘅話，啲美國佬覺得或者就係唔買得嘅啫，或者你可以減少買你，咁減少買你咧就唔係對美國嚟講係個通脹效應，反而對大陸嚟講就有個出口減少嘅效應。咁所以你中间你咁讲嚟咁多效应，我唔知边个大啲，围买又未必一定话对通胀有个咁大影响，有都系一个局部嘅，就唔系一个全部影响。系，咁中共官方嘅数据显示啊，外资第三季度咧撤资系81亿美元啊，咁81亿，咁分析指咧主要系佢嘅地应。嘅政治緊張啦，外界對中國經濟嘅悲觀啦，以及中國企業喺汽車等等行業啦，因為係更加激烈咁競爭而造成嘅，係博士點睇啊？81亿唔係好多嘅，好少嘅。你講81亿美金，嗱你美金7.8啊嘛，港紙你864，即係幾百億港紙啫嘛。你一個鐘頭港股成交都有啦，有時。即係呢個唔係大數嚟，好細嘅。因為外資咧係你又譬如話呢啲叫做 FDI 咧，佢喺
以前嚟講，就算多嗰個年代咧，佢佔嗰個總嘅外匯收入其實都係一個細好細比例，零頭嚟嘅啫。即係講緊可能1% 咁嘅，但係 order magnitude， 即係大部分嘅外錢咧，其實係出口賺外匯嗰度賺翻嚟嘅，唔係靠外資淨流入嘅。即係因為大陸一路都冇開放個市場俾出邊投資啊嘛，啊佢驚你啲嘢踩入去。打冧佢裏邊嗰啲企業，所以一路都唔肯開。佢亦都係呢樣嘢俾人詬病啊嘛。咁佢一路都唔開嘅時候，你有點會有好多外資走入啫？所以一路啲外資都唔多，一路 FDI 都唔多。咁近年講緊就走翻出嚟，咁你當然都唔會好多，因為走入去都唔多，係咪？走翻出嚟自然都唔好多。所以呢條數唔係一條大數嚟咯。咁你即係聽你講完八一億更加唔多，即係八一對你嚟講，對我嚟講好多啊。即係對成個國家嚟講，你話成個國家 FDI 其實好少。咁所以呢個冇乜嘢好多嘢可以分析。咁當然你而家講緊嘅政治緊張啊、經濟悲觀啊等等嗰啲都係原因嚟嘅。但係即係就算你而家再發生一啲進一步嘅利淡因素都好，其實都不至於話有好多錢要走出去，因為走嗰啲都走咗。咁同埋而家又嚟到呢啲位置，你有好多問題都開始睇得到咁啊，譬如嗰啲債務嘅危機、地產危機，你知道佢發生緊，你都即係啲嘢跌咗一陣啦，你都估計到，譬如話再要跌多幾多先有條件係可以問底，有機會係翻去。咁而家可能為時尚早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要有長時間啲嘅部署，嗰啲外資流入，可能而家會諗定都唔定，亦都 market 有人咁講嘅。咁啊谂定佢人唔等于即刻做，到即系部署定啦，到你真系够平够贱嘅时候，佢咪再走翻啲入去咯。我估系咁。嗯，咁侵侵咧正在组建呢个鹰派嘅新内阁啊，中国股汇咧系双杀嘅，股市又跌啦，咁啊人民币又跌啦。11月12号咧 ，A 股午后大幅跳水，港股亦都大幅下挫。咁与此同时咧，人民币对美金中间价咧就两连跌啦，创下去年9月以嚟嘅新低啊！系博士，股市就其实上落啫，你 A 股、港股都唔系，即系港股呢排都系跌咗一两棍，但都唔系太出个框喎。有即係 market 講就 A 股仲好添，邊個表現相對好過港股添？咁你相對差啲嘅港股，其實而家講緊都係19,000-20,000，我又唔認為有咩大問題。暫時睇都係即係上落格局咯，走唔出呢個位。人民幣就都係上落格局啫，即係之前話講到貶值，咁佢貶咗幾多又唔係貶咗好多嘅，同埋來來都係7.123嗰啲位啊嘛。咁即係又係曾經升過一輪㗎嘛，咁升過一輪佢咪而家變返，佢即係我相信成個匯市嚟講，佢個升貶值嗰個幅度都唔係大添。好多時你睇啲榜啊 ,Euro 嗰啲仲行得多㗎 ,Yen 嗰啲仲行得多，佢行得少。咁佢好多時佢都係即係穩定為主，但係最近你又睇到佢係借嗰個美金升咧，美匯指數升嘅時候，佢又會貶多啲，因為佢知道嗰個關税個影響啦，即係出年一特朗普埋位就嚟噶啦嘛。咁而家就可能即係做定啲叫做抵消嘅效果。咁但係佢又唔係貶得太多，其實抵消唔到幾多。你出邊啲友都同佢計過，如果你真係要抵消曬，你將個人民幣貶到九嘅，但係佢又唔似會將佢貶到九嘅，七個零貶到九嘅，你又可能。如果真係咁做，你懷疑你大陸係咪爆煲嘅好大劑？佢抵消一部分嘅過程，咁啲嘢慢慢漸進咁貶值咯。啊，都每當你美金係強嘅時候，佢就貶多少少。但係其實你睇個幅度都係一個大裂口咁，美元對人民幣。而家你抽翻上嚟，其實又冇走出之前嗰啲最弱方嗰啲位置，所以我又唔覺得有咩大問題。所以即係其實佢可能都係資太多少少啦，即係用個人民幣去叫做抵消一下你落關税咩？我都要有啲嘢應對。咁但係好明顯佢又不足以完全抵消，叫做咗外交上面有個面子。
OK，咁作为全球最知名嘅投资者之一，巴菲特咧，即系在大量咁样套现嘅，咁呢种模式咧，喺佢之前啊应对全球金融危机爆发前，曾经系出现过呢种情况啦。但系呢一次再次出现，系出于乜嘢原因咧？佢一嬲买价值嘅，即系佢要买平嘢。咁你而家其实就唔系平嗰啲嘢。当然就有啲人话拗啊，都唔系好贵。而家美股都系20零倍 P/E 啫咁样。咁但系即系佢不嬲都系佢要平先买咁啊，系嘛？仲要长线有表现。咁你有好多嗰啲佢最揸重嗰啲嘢咧，其实炒个概念，或者甚至佢真系嗰个盈利系已经系一路 realize 紧，一路出紧嚟。咁你个即系再未来，佢呢扎佢最中意揸住嗰啲股票啦，其实会有稳定嘅盈利翻到嚟。但系你话好爆炸式咁增长上去就未必咯。即系佢个路数亦都系一路唔系太揸嗰啲太会狂升嘅嘢啊。咁你话佢睇错又好啊，好多人都话佢睇错，咁就系，但系佢系个 style 嚟咁样，即系你如果你知道佢 style 嘅就系坐啲稳阵嘢，收息嘅，要买得平。咁你而家你老实讲，一路减息啦，咁你减息其实对于派息嚟讲系有压，即系好多公司都越派越少噶啦，呢个一样啦。第二就有增长动力嘅嘢咧。其实唔系十分多咯，即系你之前有嗰啲个股价都升晒上嚟，都反映咗。咁再讲你话平，咁而家你话要揾啲好平嘅股票，即系由佢买得落手嘅，其实又唔系好多啊。何况就经济都有周期啊嘛，你个周期各张咗4年，咁而家其实就啲嘢有少少问问你咯。咁佢开始个现金比例高翻，就唔系而家嘅事。我记得几个月前，差唔多年中嗰啲做节目，我都喺某啲节目讨论过呢样嘢。啊，咁佢即系佢啲长仓嗰啲部署，有时即系佢亦都唔急啦，咪譬如啲 cash 咁就 sit 咗咁多喺度，佢坐咁耐，咁又冇人及佢，你大家即系对佢有个信任，就觉得佢 so far so good 啦，都一路都啲嘢都睇得准。咁你即系事实上亦都系啊，知识曲线倒挂呢个预示紧个衰退，呢个信号一路都仲喺度。咁我谂有啲顾忌嘅，即系对，无论宏观嚟讲啦，系咪经济会转弯，或者微观嚟讲，你啲企业系咪即系仲有啲够平嘅俾佢买到，咁佢都好有保留。所以我理解到点解佢嗰个 cash level 咁高啊。咁你话爆唔爆危机呢个唔知啊，都通常啲嘢转翻差嘅时候都有啲嘢爆嘅，咁就爆几大镬或者爆喺边度呢个就真系事先未能够睇到啊。好。咁喺过去几个月中咧，巴菲特系大幅咁样减持手上嘅投资啊，即系佢史上最赚钱嘅苹果股票同埋美国银行股啊。系啊，波士你点睇啊？蘋果有啲人質疑，即係嗰啲產品可能都係來來去去啦，咁係咪真係仲可以帶到咁多盈利出嚟嘅問題啦？佢嗰個 AI 都係做得麻麻地啦，阿盧都出唔到啦，而家講緊話12月出都唔知係咪真係出得到。咁即係變咗之前有好多憧憬，你而家發現就對應嚟講係慢啲咯，即係有其他啲科技股就相對跑得快啲咯。仲有一個問題就是本身巴棍揸蘋果揸多，真係揸得好重啊。咁佢減，其實佢而家只覺係趁佢自己可能交棒啦。咁成個策略都有少少變化，就係唔好投一兩隻揸咁重，然後慢慢走去分散俾其他嘅可能有啲增長股嘅動力快啲嗰啲，揸多啲咯。咁至於美銀咧，其實就即係銀行又係一個問題。如果你減息周期之下，理論上都係冇咁着數噶嘛，係嘛？條 curve 應該平咗。咁何況咧？你見到最近出嗰次銀行業績咧，嗰啲大行嗰啲咧，投資銀行嗰啲就行得快，呢啲相對傳統啲銀行嗰啲就相對慢啲。咁我估都係呢啲原因，可能即係覺得息口嗰度啦，同埋嗰個增長唔及其他大行，佢又有相對應嘅減持，我估係咁。好，多謝晒 K C，咁我哋下次見，拜拜。